趣事啊，喂，係啊，有啊，我唔知點解成日識到啲女仔咧，即係笑咩咩佢嗰個會圖，玩到即係點樣，即係過咗友情嗰 part，但係即係朋友以上戀人未達咧，但係佢哋都有男朋友喎。真係曖昧啦。係啊，你咪生得好靚仔啊！可唔可以俾張相嚟睇下？我咪問一問白寶山係咩樣？咪住或者初，你啱啱講話佢係咪靚仔啊？我 mix 嘅，好我 shit， Max，哎呀唔怪得知啦。可唔可以俾相我哋睇啫？想啦，淨係俾我同變態，唔好啦，我哋兩個啦。你淨係俾我同 Bobo 睇得噶啦。有冇搞錯啊？你睇咩啫睇？你又要搞機咩？你咪有冰咯。我屌，咁阿飛屌，我係咯，俾我同 Bobo 俾我同 Bobo 睇咪得咯。同埋我本身個人比較黑嘅，黑人咯，即係男人係即係大隻嘅 Max 啦，咁啊係咪啊？係做運動㗎大隻。哦 shit，邊條毛你話我想出招啊？真係啊，想唔想俾 friend 啊？真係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拎嚟睇下。佢哋會成日即係 send 啲短信咧，似係男女朋友多啲咯。即係我自己唔 mind 嘅，但係有陣時我會即係佢哋有陣時喺佢哋男朋友喺隔離咧，佢哋都會 send，而我就會唔應佢哋。你又知佢哋男朋友喺隔離？即係譬如佢話我等緊阿邊個放工，跟住我會即刻唔應機啊。哦，係啊，因為點講咧，即係香港話齋係我個款係有啲戰鬥格啊。戰鬥格？係啊，即係你係咩 mix 咩啊？我係法國。屌，哇！相咧？相咧？我唔會貼出嚟，我唔會貼出嚟，但係你唔俾我就收你線。我提醒你，你唔俾相我睇咧，我會 ban 咗你。得得。初初好衰啊！但係我唔係好高嘅啫。初初出聲，唔係法國，初初出聲，你頂下佢佢就法肯㗎。國同咩啊？法國同咩啊？係啊，法國。我係法國同 Valence，即係越南。哦，靜我明啊。我諗起個大波妹。嗰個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咩信耶穌得越南新娘？我見過張相。佢有人叫你講法文喎，識唔識講法文啊？我唔識㗎本身。佢成班狗但衝。係我個英文名係咯。咁越南文咧？越南文我識少少。講啲嚟聽下，我唔知係咩，係咯，唔知係點。不漏洞拉，孔咪拉。我淨係想提醒你，不落動呢一句係唔好對啲越南人講，特別係年長少少嘅越南人，佢哋覺得係唔禮貌。哦，咁呢句唔係呢句唔係問候語嚟㗎。不漏洞拉係咩嚟㗎？係嗰陣越打越戰嗰陣講㗎嘛。嗰陣時係一啲開國宣言嚟㗎。即係講 ladies and gentlemen 咁樣嗰啲。係啊，類似嗰啲啊。哦，類似咁樣。哦，好出名，因為呢句嘢咧，好多嘅人都講，因為一講越南咧，我哋除咗講檬品之外咧，就係講不漏洞拉㗎。但係唔好對啲年長嘅人講。OK， 多謝你嘅提醒。嗱，收音機唔係收音機，電腦隔離嘅聽眾。你個 Final Fantasy 聽清楚啦。好啦，我哋可以繼續講下。哇，如果你係越南同埋法國 mix 咧，咁你會唔會成日周遊兩地啊？或者淨係留喺香港咧？定係？我屋企人係多數移民咗外國，所以我經常出國。哦，咁咪好爽咯。慣咗。咦，咁啊 Google 你係住邊啊？依家？我係住香港。哦，我以為咁你屋企人咧？我屋企人即係有部分喺歐洲，有部分喺美國。哇，即係個 family 好大。哦，大家族咁咪好少會見面咯，屋企人。新年會聚頭。一年一次。係。哇！你係得自己一個住香港定係咩啊？我自己。嚇？哦。嚇？佢一個自己住。唔係你自己一個住咁咪？我就係我屋企係由細到大好獨立嘅，分裂我。